奉獻之前咧，我哋今日咧有見證嘅分享喎，咁應該阿江啦同埋阿 Jan 咧今日都有啲見證分享咧俾我哋嘅喎，不如我哋掌聲鼓勵阿 Jan 同埋阿江。喂，好啊，我係阿江啦。咁呢個見證係關於咧上個禮拜日啦，我哋完咗崇拜之後咧，就去咗迎東村。我哋隔個禮拜有求其書畫嘅，咁咧喺求其書畫嘅裏邊咧，咁我哋就去接觸街坊啦。咁我就遇到一位嘅男士嘅。其實首先咧講一講我嗰日咧嘅狀態係身體有啲疲倦啦。其實我唔想去嘅，就好似尋日咧去長東村咧。我都係有一份唔想去嘅心嘅，覺得好攰，好想休息下。咁但係我就覺得上帝既然叫我哋要去參與去服侍呢，咁唔係關乎我哋嘅狀態啦，咁就照去啦。咁去到嘅時候呢，咁我個阿女啦都帶埋三個小朋友一齊去。咁阿女呢就去到一個滿布嗰啲咩啊好多石春路嗰度啦，喺度玩。隔離有個男士，咁我就諗緊，咁都去到嗰個位見到嗰個男士啦。咁點解唔去同人傾下偈呢？咁但係其實個男士咧個樣好酷嘅，一開頭，同埋戴住耳機啦、耳塞睇住手機。咁我對佢嘅印象就覺得好酷啦，好似好有啲緊張嘅我自己。咁但係覺得唔好理啦，都去同佢傾偈啦。咁傾偈咧就我哋上咗一個先知佈道訓練啊嘛，就鼓勵我哋要為人祈禱啦。咁我就問可唔可以祝福你啊？佢又話可以喎。咁我就去為佢祈禱祝福啦。祈完禱祝福咧，咁老師教我哋，殷牧師教我哋要去問佢感受啊嘛。咁我就問頭先為你祈禱，你覺得點啊？佢就話覺得好舒服。咁我又用殷牧師教啦。咁你覺得點解會有呢份舒服嘅？咁佢就話覺得可能係你嘅祈禱或者係你嘅神咁樣啦。咁而且同佢傾下咧，又傾下佢嚟咗迎東村幾耐啊嗰啲，佢就講咗一啲字眼咧，我覺得佢係用緊我嘅字眼嘅，譬如話佢講感恩，咁跟住我就覺得啊，呢個人學個心好柔軟喎，咁我就即刻咧叫埋 Janice 啊認識佢啊，叫埋阿 Jan 啊去認識佢，咁就同佢傳福音啦。咁就阿 Jan 同佢傳福音嘅部分咧，咁佢最後尾真係決志信咗耶穌喎。咁對我嚟講咧，我自己嗰部分嘅經歷咧係第一，就係原來嗰人會唔會信主咧係冇樣睇嘅。亦都唔係我哋去知道，我哋去控制呢個完全係神嘅工作啦。呢個係我第一個經歷啦。第二個經歷就係原來人會唔會經歷到耶穌都唔關乎我哋嘅狀態。原來我上個禮拜同埋尋日去長東村個經歷就係原來只要我哋一班弟兄姊妹去嘅時候呢，原來已經有好多街坊係好 ready。即係尋日我哋係填啲問卷係填到30幾份，係有排跟進嘅。其實我想講。有排跟佢哋嘅需要，其實人係喺度係爭我哋嚟到去回應。有陣時候我哋可能好軟弱，好似嗰個詩歌去講，但係原來當我哋喺嗰個唔係咁好嘅狀態都去回應嘅時候，神仍然都可以讓人去同佢相遇，係啊，有呢個機會，係呢個就係我個部分。好，到我部分咧，好，到我部分咧，嗰日我都唔想去嘅。所以好多時候咧，做神嘅工作有拉扯嘅，所以都一樣，我都係去睇下求其書畫做緊啲乜嘢，因為都冇參加過星期日嘅求其書畫。咁樣我都後點樣嗰個心情就話隨意啦，去睇下幫下手，需要幫就幫。咁樣行嚟行去，最尾阿江就話過嚟介紹一個男士。咁樣我就覺得 OK， 咁樣就同佢傾偈啦，都唔係刻意想做啲乜嘢，因為真係我都試過街頭傳福音好多次咧，都係落空嘅。當然係撒咗啲種子出嚟啦嚇。所以咧嗰日咧嗰個男士就好好嘅，咁樣就聽，都企咗半個鐘都有嚇。咁樣傾下，佢都好願意繼續聽落去嘅時候咧，咁樣我哋就攞唔識豬同佢傳福音啦。咁樣佢都睇嘅時候都好清楚喎。咁樣最尾我哋都話要唔要決志，佢都決志。所以咧，我都感受到我哋咧成班人咧，阿江、我，仲有雪珍，仲有邊個？青蘭，有6年組嘅，有所謂半一個男人組，仲有婦女組嘅，仲有阿江，我哋4個同呢個男士傾偈。我見到好美麗啊！我哋成班唔同嘅小組嘅弟兄姊妹們都參與其中。所以好似頭先嘅師哥講，唔係靠我哋自己啊，因為保羅都時時提醒我哋啦。福音乃是神嘅大能，
最重要咧，我都時時拉扯嘅原因咧，保羅都講啦，我哋係欠福音嘅債啊！我哋每一個人係嘛？我哋咧都要出去傳福音嘅，係咪？如果我哋唔傳福音，有咩？有禍了啊！所以呢個時時提醒我，耶穌都時提醒我都要去。所以我哋都係講緊我哋攰咧，就係正正我哋覺得攰嘅時候，我哋都要去，要堅持。所以希望大家繼續堅持，唔好睇自己得唔得，係嘛？神得嘅。OK。呢個係屬於營點嘅第一個果子，今年嘅第一個果子，我相信咧係會有陸續更多，所以弟兄姊妹一齊嚟參與啊！哪怕好似阿 Max 咁講，5分鐘都好，10分鐘都好，行過路過。嗰次真係好欣賞，有啲婆婆話：哎，佢話我瞓着咗覺啊，好遲嚟。我話你好叻啊，因為如果我瞓着咗覺，我起唔到身會出嚟㗎。但係你瞓着覺，你仍然起身出嚟，係你有份心去出嚟。其實你參與，你真係唔知道你個參與係5分鐘、10分鐘，定係喺嗰度同在一齊去傾偈講你嘅見證，都可以係有，即係神都可以去使用咯。好，就咁多，多謝大家。更加大嘅掌聲俾主同埋俾我哋。感謝主啊！好，咁跟住呢，我哋就係奉獻嘅時間啦。咁我知道都應該有喺網絡上面睇緊嘅弟兄姊妹嘅。咁我知道大家都好熟悉㗎啦。咁除咗可以親身交翻嚟教會之外呢，都可以用唔同嘅辦法，無論櫃員機啊、網上銀行啊，都可以將你嘅奉獻呢俾翻教會嘅。天父，多謝你俾我哋一齊翻嚟到聚會啦，俾我哋有賺取金錢嘅能力。神係求你繼續保守我哋嘅工作，叫我哋